好啦，翻到嚟呢個第二節，咁第二節咧，我哋就會講下呢一個禮拜喺摔角界嘅新聞啦，咁睇下有啲咩新聞係值得同大家講下嘅，咁你哋需要知嘅，咁我哋都會講出嚟嘅。咦，喂，阿 Ben，你嗰邊好大回音喎。喂，好大好重回音咩？唔好拖時間啦。咁我哋先講下啦，就係一個WWE 2013嘅 Hall of Fame 咧，都差唔多嚟緊啦。WWE 咧就開始着手就去研究應該係擺咩人入去嚟緊一年嘅 Hall of Fame 入邊，而呢一個人名咧亦都講咗好耐㗎啦，就佢哋咁多年都一直想擺嘅呢一個人就係 Owen Hart。咁最近有消息就係傳出就係WWE 咧就主動揾 Owen Hart 嘅遺孀就 Martha Hart，咁就希望可以就將阿 Owen Hart 呢個名咧就引薦入去一個 Hall of Fame 入邊，但係大家都應該知道1999年定98年鬼你記唔記得嗰單嘢？好似飛落台嗰單，飛落台嗰單係飛落台嗰單係98年就Owen Hart 就係因為一次意外就喺 WWE 嘅一個 pay-per-view 入邊就喪命啦，咁就佢個遺孀佢老婆 Martha Hart 咧就係因為呢件事咧就對WWE 咧就耿耿於懷，就一直都唔俾WWE 咧就再用 Owen Hart 嘅名咧去做任何一啲譬如 DVD 一啲咁嘅嘢，佢哋好唔記得咗係2年前定幾年前佢哋出咗一隻黑 Foundation 嘅 DVD 咧，依一隻 DVD 佢哋有用過Owen Hart 嘅名，而亦都後來佢哋都係因為呢件事要搞到上法庭嘅。OK，另外一單新聞就係THQ 即係幫 WWE 製造佢哋嘅遊戲嘅呢一間公司咧，最近咧就出咗單嘢，就係叫就係佢哋要申請破產。呢個我自己亦都覺得都即係都幾突然，就係因為我唔 follow 佢哋呢啲咁business side 嘅嘢，都唔知佢哋原來佢哋都呢一年都蝕唔少錢，咁就有傳出就係話佢哋仲爭WWE 有成4500萬美金嘅呢一個數目。而家就睇下等下睇下有咩人係會買起一間公司。如果唔係WWE 嘅 video game 咧，就都應該成絕響噶啦。而 WWE 咧都啱最近咧就出咗一個 statement，就係佢哋有關於呢一單嘢嘅情況，咁我post 出嚟，Rock，依單唔係假新聞嚟嘅，依單出晒報紙嘅，我而家就啱啱 post 咗出嚟，你哋識英文嘅可以去睇下。Ric Flair 咁就啱啱喺一個禮拜一嘅Monday Night Raw 一個 Slammy Award version 嘅 Monday Night Raw 咧就啱就翻咗出嚟。但係咧就有好多消息就傳出，就係咧佢依嘅回歸咧就只不過係一次性嘅回歸嚟嘅啫。佢哋其實係本身係想同 Ric Flair 做一啲比較上長線啲嘅劇情，譬如其中一個 idea 就係俾一個叫做Raw 嘅 General Manager 個角色係俾佢做，但係問題就係因為 WWE 同 TNA 之間嘅官司嘅關係咧，而令到佢哋唔喺呢一段時間內唔可以起用一啲係曾經效力過
NA 嘅一啲選手嚟去即係唔可以請翻佢哋咯。咁啊呢樣嘢又係一個幾美中不足嘅嘢嘅。咁但係能唔能夠將 Ric Flair 帶翻入嚟WWE 嚟做一啲長線嘅嘢咧？咁啊呢一個就要睇下佢哋個WWE 嘅律師團就睇下有冇辦法去扭轉呢個局面啦。咁啊另外有一單新聞就Sin Cara 就早等先啊，今日22號，咁啊即係前日啦，前日就要做一個比較上小手術做佢隻腳嘅。咁啊其實佢都已經係傷咗係好幾個禮拜嘅事嚟嘅，但係都唔係一啲係好即係唔係一啲好大嘅傷咁啊，但係就最好就喺 WrestleMania 之前就做咗佢，咁啊睇下，因為佢同 Rey Mysterio 呢場比賽都講咗好耐，但係因為有一啲譬如傷嘅原因啊，或者係合約上嘅原因咧，就令到呢一場 Dream Match 咧就拖再拖，咁啊睇下嚟緊呢一段時間就睇下個情況會如何啦。咁嗱，呢一單就最後一單新聞啦。咁關於 The Rock， 咁The Rock 咧就而家就有消息傳出，就係話佢嚟緊1月咧，除咗會出2次 The Raw 嘅appearance 之外咧，嚟緊嘅Elimination Chamber 咧，佢亦都有可能會有比賽。咁但係長遠嚟講係會打邊個同埋會打啲咩比賽咧？暫時佢哋而家仲喺度傾緊一啲idea 上，佢哋可以喺The Rock身上可以做到啲乜嘢出嚟？咁呢一個就又係要睇下長遠情況啦。咁阿鬼阿 Ben， 咁我一輪嘴講晒呢啲咁新聞啦。咁你哋有啲咩係想我俾10分鐘時間你哋睇下有啲咩新聞你想斟酌少少係想講下嘅。Ben先啦。你又寫得咪快嘅條友仔。係啊，你要留心先得㗎，你做節目。聽你樣啲，聽你把聲食緊嘢啊！我咪死快。嗱，我想講就其實我都想留意翻即係 Owen Hart 嗰單嘢，就係話其實我覺得佢哋已經冇以前咁大仇口㗎啦，就已經同 WWE 其實已經咁，其實已經我覺得好似之前Bret Hitman Hart 啦，咁其實已經都翻咗嚟，都同 WWE 開始即係做翻啲節目，即係嗰次啦，即係嗰幾次翻咗嚟之後，咁其實佢哋都想就係話，即係大家都重修舊好嘅，咁但係其實呢壇嘢都雖然講咗好耐話，喂幾時先會開始搞得會可以俾佢入 Hall of Fame 啊咁樣，咁其實我覺得，喂你要搞清楚喎。喂，等先，阿 Ben， 你要搞清楚，重修舊好嗰個係 Bret Hart 嘅啫喎，唔係 Martha Hart 喎。我明白，即係我覺得佢哋都開始慢慢叫做講啊，即係難聽啲，可能今次都開始係會傾翻，可能大家會可能都會傾嘅，即係我覺得都講咁多年啦，其實都件事都過咗若干年啦，由99年Owen Hart 死咗之後，到而家都差唔多10幾年啦，都過咗。係啊，咁其實都某程度上都即係我咁講啦，都已經過身咁耐啦。咁其實某程度上，我覺得奧威克都唔想見到個局面就係喂，即係佢都醉心於個事業咁耐，即係唔想話因為佢嗰時即係死咗，跟住咁耐都完全即係難聽啲講個咩叫做紀念下佢都好啊。其實我覺得其實佢一個即係難聽啲講我其實覺得應該紀念下佢嘅都要。即係話喂，所以而家新一代其實某程度上新一代嗰班對黑 family 其實都除咗舊嗰班真係話俾佢聽，話俾細路仔聽，喂有啲咁嘅人物出現過。咁其實而家啲新嗰班僆仔啊，即係近呢10幾年睇嗰啲，其實都冇對佢冇咩印象嘅，其實都做緊下。其實
其實我覺得應該係時候要幫 Owen Hart 做，即係做翻話紀念下佢啊，或者係時候或者可能出翻即係紀念咯。其實對佢一個尊重嚟嘅，其實我覺得都係。阿鬼啊！我啊嗱如果你 Owen Hart 嗰度，其實我反而咁睇嘅，即係其實馬巴克又無謂咁死硬派咁硬頸，因為好老實，如果佢肯同 WWE 重修舊好，咁同埋好似阿 Son 之前都有講過，其實自從 Owen Hart 出去意外之後咧，阿 Vince McMahon 係有幫過佢哋生活㗎喺金錢上。係啊。咁如果佢喂，你可以同 WWE 拍翻埋一齊嘅，不如出翻啲紀錄片啊，剩嗰啲，即係叫做你經濟上都叫做幫補下，即係都叫做喂唔使受生活，可能現實上對佢嚟講好事。但係有一樣嘢反而想睇下就係呢個 The Rock。咁好啦，既然大家都預期到喺 Royal Rumble 攞到條 belt 啊，咁以 Elimination Chamber 佢係咪要入籠咧？呢個就可能大家要諗諗啦。因為你正常你 title match 都要入籠打㗎啦，打6條都打籠㗎啦。你如果你突然間喂唔係嘅，我要保護 The Rock 嘅，打翻場 single 嘅，又好似好怪咁。呢樣嘢就真係要睇 WWE 佢點去搞跟住個 booking 啦。其實我幾想睇佢入籠，我幾想睇佢入籠打一次，因為佢都好似我有幾所及佢係未入過 Elimination Chamber 嘅。係，應該係。係啊。係啊，咁啊，依個都係 OK 嘅。咁啊，嗱，仲有冇啲新聞想講下？差唔多啦。嗱，如果差唔多，我哋就正式嚟一個Best of 2012。咁啊，嗱，2012就今年大家都應該都睇唔少啦。咁啊。嗱，咁我哋就順住個次序，咁就嚟一個總結。嗱，你想阿鬼，你想由最細 A 嘅 category 去到最大嘅先啦，定係由最大嘅一路打落去啊？梗係最細到最大啦，唔係啲聽眾走嘅會。咁我就先嚟一個 best feud 先。嗱 ，best feud 就即係一啲比較上係對抗嘅storyline 或者一啲matches 咁樣啦。嗱，best feud 你哋覺得今年最好嘅 feud 係咩故事先咧？阿鬼，我睇下先 ，WWE 就冇條 OK， 其實我覺得。如果你話真係冇乜條 OK， 你真係要我話都係 El Generico 對 Kevin Steen 啦，鋪個時間真係好有心機，同埋真係好長，同埋佢你真係鋪出嚟真係由即係佢成日話啦 best friend to rival 啊，呢樣嘢即係似個追看性係夠嘅，我會講呢個。阿 Ben 咧？即係講真嘅，如果講真，你話 WWE 真係唔好講近呢幾年啊，其實真係你一條好靚嘅故事線真係冇嘅。其實講真嘅，WWE 講真嘅，你話我睇唔睇 WWE 其實好睇嘅，但係你話故事線啊，我都寧願好似阿鬼話，真係我寧願睇得 RH 好過，真係講真嘅。咁我都係支持阿鬼嗰個嘅。咁阿鬼嗰個嗰條故事，即係咁嗰個故事線真係鋪得耐之餘，咁又終於肯埋到尾啦。咁其實今年都覺得嗰條故事線真係靚到爆。嗱，如果俾我咧，我都係揀 RH， 但係我唔會揀Kevin Steen 同埋 El Generico 呢一個 feel， 因為點解？因為佢呢一個 feel 中間咧，佢個空白期太多，佢講緊成等先3、4、5、6、7、8、9、10、11差不多大概7個月嘅空白期時間。雖然即係空白期呢樣嘢係可以令到一個 feel 係嗰個 fresh 嗰個新鮮感大啲，但係我覺得如果真係要俾我揀今年嘅 best feel， 我會揀 Roderick Strong 同埋 Michael Elgin 呢一段 feel， 因為佢哋即係一個 feel 差不多由4月開始去到而家12月都某程度上叫做埋咗一
斷尾，但係某程度上就係佢嗱第一，佢哋喺依咁多個月以嚟，佢哋亦都有好多交流。之餘，佢哋嚟緊2013年，佢哋亦都會一路有好多嘢可以繼續去玩落去。咁啊，依樣嘢其實 OK 嘅，所以Best Feel 我會揀一個Michael Elgin 同埋 Roger Strong。OK，Best Character。OK， 有啲乜嘢嗱，無論 WWE、TNA、Irish 新日本有邊一個 character 你覺得係叫做比較突出位嘅 ？OK， 有阿鬼先。我啊嗱 character， 我覺得有樣嘢要釐清 character 同個摔角手無關嘅。咁但係如果你個 character 可以令到一個都唔係無關都唔係，即係如果你個摔角手本身好叻嘅，你個 character 係輔助。但係如果你個 character 係好到你本身個選手唔係好得，但係你個 character 搞到你好得咧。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 best character，所以我會揀一個好奇怪 Ryback。唔奇怪，呢個一啲都唔奇怪，好正路，我覺得。Ryback 就正正式式，因為佢個格而令到佢紅啦。你諗下，佢真係打得唔算好好啊，唔話佢好差，佢好過 Goldberg。咁但係你講佢個型格，喂大隻打啲嘢又爆炸力，哇跟住成個戰狂咁又揾人抽嘅，揾啲高手抽嘅。而家睇下啲卡幾 buy 佢，所以 Ryback 我會揀 Ryback 咯。阿 Ben 咧？嗱，反而我自己啦，即係話你話 Ryback 暫時做咗超人啦。咁其實某程度上，我想就係話，如果今年嚟講咧，我反而會想講翻我反而我都係中意翻 Daniel Bryan， 都係 Daniel Bryan。今年我都係中意佢。Best character 原因係佢嘅 character， 因為點解咧？佢其實今年佢做得幾好之處就係話佢由 face 又轉 heel， 即係由嗱你其實某程度上你最緊要佢話一個好嘅選手係點樣就係話佢個形象唔係太變喎，反而我覺得唔需要太變，但係佢可以做到一個就係話成個場係因為佢一個 spot 而有好多嘅反應啊！我覺得呢樣嘢係反應，我想 draw house 嗰樣嘢啊，唔係話我想講就係話阿鬼嗰個都 OK 嘅，因為阿鬼Ryback 其實佢一講佢個 draw house 係話一唔掂就會見係啲 feel 嗰啲人就係話會做嗰個講個feed 嗰個動作啊，即係嗰個 feedback， 即係個場嗰個動作，但係反而我覺得今年反而做得最多呢樣嘢就係 Daniel Bryan。佢個 S 嗰同個 No 嗰樣嘢啊，唔知係咪好易入腦嘅問題？你一睇到佢由佢出嗰個 close 一出話 yes， 跟住佢係 no yes no 嗰下，其實我覺得係近年少有嘅一個一個 draw house 啊，又係今年係 Daniel Bryan 呢年做得 Daniel Bryan 做得非常之好呢樣嘢。嗱，我其實有兩個選擇嘅，其中有一個係想揀嘅係新日本嘅中邑真富，因為佢個嗰種即係好冷串格，有少少 Michael Jackson 嗰種咁嘅 personality 咧，我本身 OK 幾，即係我係好中意。咁但係對比個效果嚟講咧，咁其實真係 Ryback 又真係一絕。咁所以就呢一樣嘢就可能best character 嚟講，我真係會俾 Ryback。咁因為佢自己本身個嗰個打法亦都係好局限，但係個character 一行出嚟係好多觀眾都受嘅。咁啊，所以咁我都會揀係Ryback 嘅。咁啊，呢個 OK best character Ryback。呢個正常 ，OK， 跟住嗱，一個叫 Best Hope 嗱個意思就係點咧？個 Best Hope 就係佢你揀一個選手，佢喺2012嘅總括嚟講嘅表現係令到你覺得係喺2013年佢係好有希望去可以更上一層樓，或者做得更好之類咁嘅嘢。咁啊，呢一個
阿 Ben 先啦，今次俾阿 Ben 先啦，睇下嗱 Best Hope，你覺得會係邊一個？哇 best hope 啊，嗱，講真嘅，可有幾個得？因為可唔可以淨係嗰一個啊？定幾個？你 pick 一個，你 pick 一個啊哇，咁，pick 一個啊最好嘅， ，Dean Ambrose 我覺得你會覺得 Dean Ambrose？係啊 OK，點解咧？我覺得點講咧？我覺得未來13年佢會帶到難聽都唔好話佢一個，佢可以就係話佢可以帶到一隊 team 出嚟，即係佢我唔知係咪叫帶 team 啦。咁其實某程度上佢可以俾到個反應個觀眾係難得，又係近年少見嘅，即係嗰個即係我好認得佢個衰樣啊，唔好意思，即係佢嗰下俾人。嗰下中咗嗰個背脊之後，跟住嗰個衰樣咧，我仲一生難忘啊！而家阿鬼咧，哎呀，嗱，其實我心入面咧有兩個嘅，但係有一個咧就俾阿 Ben 講咗，咁我講另一個，因為冇乜人識，仲要唔係男嘅，係女嘅 Page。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 NXT 啊？係啦，嗱，我睇 NXT 啊，即係可能有聽呢個節目嘅都知啊，但係。Page 呢個角色咧喺 NXT 已經好受歡迎。第一個樣真係得，好老實啦，阿 Ben 都知噶。咁另一樣就係鋪出嚟，啲人可能唔知嘅，鋪出嚟啊！我喺個 group 度掟翻佢個 promo 出嚟啊！咁另外就係佢其實佢係一個英國嘅女摔角手，佢打出嚟嘅嘢咧OK 嘅，紮實嘅，即係唔似而家 Diva， 好過而家 Diva 最少2班以上。咁同埋佢做出嚟個形象，嗱老實講有少少個人味道嘅，佢做出嚟有少少似 Daphne， 我個人嚟講幾中意嘅，但係你技術上係 OK 嘅，真係 OK。咁我覺得尤其是而家 WWE 啲女真係冇覺得咁滯，咁我覺得佢如果升上去 Main Roster 有啲作為嘅。嗱，咁 Best Hope 我揀，我諗我都係會偏向 Dean Ambrose 多啲，因為我會非常之期待佢嚟緊2013熱年。嗱，佢嘅表現唔使講噶啦，係真係一絕。咁而家佢終於今年就真係上咗 Main Roster，咁佢 WWE。可以用得依條有幾盡咧？咁啊，依一個我都係非常之期待，所以我同阿 Ben 嘅睇法都一樣，我都會揀 Dean Ambrose。OK， 咁下一個啦，依一個就係 Most Improvement 最有進步嘅選手。嗱，依一個最有進步嘅，咁有唔係話佢打法上係有幾大進步，我唔要聽呢啲咁嘅，即係佢打得幾好啊！呢啲咁嘅垃圾，就係話係由佢喺2011年，佢喺個團體甚至乎 fans 心目中嘅地位，去到2012年個地位上有幾大嘅提升咧？呢一個係我比較常聽嘅。咁呢個阿鬼，你講先。呢個啊，嗱，我心目中有一 team 再加一個，但我反覆思量，我都係揀過一個先啦，因為啱啱贏咗。Dolph Ziggler 呢個 Dolph Ziggler 嗱 ，OK，你繼續。佢嗱，我首先講就係佢打嘅其實嗱，老實講打就麻麻地，都係咁嘅啫。但係你見到佢有一樣嘢我幾深刻嘅，就係佢出到嚟咧，佢即係佢以前係淨係識逼佢啲死人水法啦，就好似冇乜溝通咁啦。佢而家識話俾你聽，喂，我好抽得㗎，我而家好有鬥心上啊！你見到佢行出嚟個身體語言，同埋佢啲promo係做好咗好多嘅。嗱，而家今次 TLC 大難不死喺莊思娜手上，大難不死。咁我相信佢都就快 cash in 佢個死人，佢爛傷㗎啦。咁佢會有佢咁嘅 improvement 去提升一個檔次，我覺得OK 嘅，我覺得唔錯，佢已經 OK。阿 Ben 咧，嗱，
講下我嗰個先，我反而點講咧？我想講啊，嗰個叫咩名咧？突然間醒唔起添。反邊一度㗎而我想咩啊？頭先，sorry，我想講嗰個去邊咧？啊，死唔起。我想講，反而講，我想今年想講真嗰個就係 Ray Barrett，我想講佢最大進步啊！係啊，我想講 Ray Barrett 少少。你話 Ray Barrett 你暫時會都見到佢有甩流，即係有甩流嘅。即係 TLC 嗰個 match 咧，佢有甩流嘅，見到都仲有甩流。但係我反而覺得佢今年轉咗打法咧。反而佢冇咗即係我覺得佢嗰啲拳腳招反而好咗，同埋啲 lock 招好咗，真係㗎。啲佢有少少似翻咩啊？我唔係啊，我唔知啊。我覺得暫時我可能仲鍾情於英國啦。咁即係難聽啲講，佢 WWE 已經少英國選手㗎啦。即係你唔好講 Finney 啊，唔好講William Regal 嗰啲舊派比較硬淨硬食嗰啲。即係我反而新手，反而我想睇好佢。今年係由即係佢入翻嚟出場，雖然你話佢唔多，但係佢俾我嘅感覺係好過上兩年佢仲喺 NXT 即係 Nexus 嗰個年代，我覺得佢暫時打法有進步嘅一樣嘢。嗱咁你哋都係 pick WWE 人嗱，我反為呢個我會 pick 新日本嘅人咁其實我本身我有兩個選擇嘅，一個係 ROH 嘅 Michael Elgin， 因為佢今年係佢一個非常之比較上重要嘅一年。自從打完嗰場5 star match 之後，係令到佢個地位提升一格。但係我覺得就係如果你話個進度幅度大嚟講咧，就一定係新日本嘅岡田和六。嗱，因為點解嗱？2011年佢喺 TNA 佢所謂嘅海外受訓啦，佢喺 TNA 做嗰啲角色係即係你哋我唔知你有冇睇過，即係佢扮青蜂俠嗰個角色咧，即係又係一啲俾人笑嘅角色嚟嘅。OK， 到佢今年翻去新日本1月4號年頭，佢打咗場比賽之後。佢即刻走去挑戰彭喬雲志嘅 IWGP 重量級冠軍，然之後贏咗。開頭佢第一次贏嗰陣時，啲觀眾係覺得係即係點解你會有資格贏？即係開頭係冇人 care， 冇人有反應。跟住到一路佢打落佢一路打佢啲比賽係對住好多對手都打得係。由比較上比簡單嘅嘢打到係開始係越嚟越有進步，而啲觀眾開始越嚟越有對佢有反應啦。到之後啲對手，譬如內藤智也啊、後藤洋央紀啊，跟住依啲咁嘅比賽，亦都打咗好出色嘅表現。6月佢打咗一場係今年Tokyo Sport 每年都搞一個摔角大獎嘅，今年佢就。同彭喬雲志就打咗一場全年最佳比賽嘅match MVP 出嚟，咁跟住到佢8月佢掃埋個新日本歷史悠久嘅大賽 G1 Climax， 跟住攞埋個重量級冠軍嘅挑戰權，去到今年嚟緊1月4號嘅King of Pro Wrestling sorry 唔係 King of Wrestling Kingdom 呢一個大會嗰度又係對住彭喬雲志，而家係個 fans 都係期待緊睇佢點樣喺 Wrestle Kingdom 入邊係打贏彭喬雲志，所以係佢岡田和六係由一個係啲 fans 完全唔 care 到而家係。完全100% 係 accept 佢係一個 main eventer， 呢一個係一個非常之大幅度嘅 improvement， 一個大幅度嘅進度。所以今年冇得講 most improvement， 岡田和六一定係佢。OK， 咁嗱 Card of the Year 就係
今年你哋睇過邊一場 show， 邊一個 pay per view，你覺得係由頭到尾個 booking 係最好，係完全冇任何我所謂打私益位啊呢啲咁嘅廁所位呢啲咁嘅嘢嘅。OK， 咁啊呢個阿鬼你去先。哇死啦！因為我覺得差唔多場場都有打自己位喎，就比較難搞啲喎。即係如果你揀要我揀咧，就算 Final Battle， 我覺得嗱，純粹成個 show 個編排個 match 上啊，個失誤度都唔算，即係如果你俾我比啊，我反而係會覺得今次 TLC 仲好過 Final Battle， 純粹編排上啊。係啊，我都覺得係。我覺得反而如果你要揾佢將 Michael Elgin 同 Roger Strong 擺咗第一場，已經係一個好大嘅失誤。係啊，咁你俾我揀，我會揀啱啱完咗嘅 TLC。佢嗱，OK，佢唯一嘅失誤就係將嗰場 Six Man Tag 擺得太前嘅啫。但係如果你話再計翻佢 CM Punk 突然受傷呢樣嘢去做個調整，砌出嚟嘅 matchup， 出嚟個 result。大部分都可以接受嘅，咁我會揀今次 TLC 啦。Ben 咧，嗱咁其實嗱睇翻今年內啦，咁其實嗱睇由一年係即係由1、2開頭到睇啦，咁其實都計埋又睇埋 TN， 我睇埋 TNA 啦，咁嗰扎啦，咁其實 TN 太已經開始，我覺得唔亞視嚟噶，即係唔使睇都得噶啦，開始。咁其實就講話都係咁講啦，年尾最大驚喜都係因為有 The Shield 入咗嚟，跟住然後佢啲位識走位啦，識執啦啲位，我唔知係咪有呢3條友之後係咪真係起咗咁大變化，令到啲位咧完全靚仔咗，快咗，跟住然後。唔知啊！我睇完之後，哇 TLC 喂，點解你好睇咗嘅？點解會覺得我終於肯追你咯？終於我唔知大家有冇咁嘅期望？我有即係係啊，所以今年其實某程度上，我覺得最大功勞嘅都係有對 show， 跟住然後咧就令到後邊嗰班劇情組咧，唔知突然間開竅定係乜嘢，定係上腦咧，跟住覺得喂應該係咁做咯喎，應該開始咁寫，但係of course咁 TLC 裏邊有啲劇情。無可避免地，都係垃圾嘢嚟嘅，冇得講，冇辦法。咁 CM Punk 可能今次傷嘅情況下咧，令到佢哋可能編排上有嘢玩咗，所以就好睇咗啦。我比較難揀，因為WWE 佢一定揀唔落手噶。OK， 就算 TLC 有幾好都，因為佢真係有好多呢啲咁嘅廁所打色位，所以。我揀唔落手。Card of the Year 依個好高難度，因為我今年亦都真係睇到好多好嘢。ROH 同埋新日本佢哋都出咗好多好 show， 譬如Wrestle Kingdom 6一個 King of Pro Wrestling， 同埋仲有 ROH 嘅嗰個叫咩啊？Border War。Border War。唔係 Border War。Border War， 依一個要我揀一個啊，我可能真係會偏旁揀Border War。唔好啦，我總括連個場嘅set up 啲比較上 package 嘅嘢，我計埋落去。我可能真係會揀一個 King of Pro Wrestling 呢一個 show， 因為佢哋有好多，即係基本上場比賽都差不多係好好睇，係而且係你係唔會係，因為我睇啲 show 幾辛苦，你知唔知點解？因為你一個 show 4個鐘頭，而你係冇一刻你想離開張凳去走去廁所。所以好辛苦，不過佢中間亦都會有啲即係中場休息嘅時間，但係其餘嗰啲即係可能我個腎虧啦，咁啊呢樣嘢即係我成日要去廁所冇辦法，咁啊，但係就係呢啲咁嘅 show 有一個好處就係一定會係 keep 住你即係撇除咗個中場休息，即係前後
1忽2個鐘左右，你2個鐘你一定會留喺嗰張凳，由頭睇到落尾，係呢個係緊嘅，所以係無論係 ROH 又好，一個新日本又好，佢哋啲 show 係佢哋會做到呢樣嘢出嚟咯。咁所以就係、我揀 King of Pro Wrestling。咁啊，呢一個我之前亦都 post 咗出嚟嘅。咁如果大家想再睇嘅，亦都會再 post 翻出嚟。咁大家再次睇翻一次嘅 show，究竟有啲咩咁好啦？咁其實波多我想擺第2嘅，但係冇辦法，真係要 pick 一個就冇辦法。OK，Tag Team of the Year。有啲咩 Tag Team 隊伍你哋今年覺得係叫做最似樣嘅 Tag Team？OK， 阿 Ben 講先啦，今次。阿 Ben，係喺度講。我下走開咗先得㗎。唔係我睇緊啲嘢啊，因為我睇緊你頭先講嗰啲嘢嘛。咁嗱，我覺得嘅嗱，你係要講今年所有全世界團體咧。咁佢話其實今年都幾多好嘅團體出咗嚟，講真嘅，因為其實你睇翻 WWE 今年都銳意想整頓翻好 Tag Team 啊，其實係啊，咁其實今年都其實你唔好講啦，你講今年就係講The Shield 一隊 Tag Team。咁其實已經佢哋唔算 tag team 嚟嘅喎，你意思暫時即係如果你話有隊 team 喺度啊，即係講真嘅，即係如果講 tag team，即係你講2個人啊，定係想點啊？定係講3個4個？打雙打 tag team，而家冇咗3人雙打呢樣嘢㗎啦。喂，有回音冇喂？有冇3人雙打？我唔知出邊有冇喎，我覺得喂，其實金算唔算一個好嘅 tag team 啊？我覺得 OK 嘅佢今年金啊，你揀啦，你起啊！而家即係你哋個人喜好啫，而家係。其實今日其實覺得其實我覺得 OK 嘅。今年其實我都玩咗幾耐啦。其實其實都暫時我覺得今年都還可以。今年即係如果係咁多場比賽，我覺得即係仲係我都 keep 到咯。暫時喺咁多 tag team 嚟講，阿鬼咧，我可唔可以一場贏晒其他人嘅？因為一隊嘢，我想問贏晒其他人，即係有一隊 tag team 好正，但係我今年睇過一次，但係我覺得一次贏晒人哋全年。American Rules 唔得，咁又因為佢哋啱啱先至我都係諗緊翻出嚟，因為你揀呢啲咁嘅全年 award，你一定要係佢哋全年整體表現。嗱，咁佢哋啱啱先至翻出嚟，但係即係好精彩嘅。你呢一個人喜好，你係中意一隊嘢啫。但係即係而家係平心而論，就係平心而論啊！睇下平心而論，佢哋而家即係全年咁多隊 tag team，譬如 Team Hell No、Impact Player、Christopher Daniel 同埋 Kazarian， 跟住仲有其他一隊，你有邊一隊覺得係叫做今年叫做個表現比較突出？嗱，如果你俾我揀咧，嗱，其實好多嘅，你新日有天島啦，夠傳統啦。你 ROH 如果你話 American Rules 唔得嘅 Kyle O'Reilly 同 Bobby Fish 又得啦，你再唔係唔得喎，但係唔係依個又唔得喎，因為佢哋又係啱啱第一次擺埋一齊嘅啫。哦 Shelton Benjamin 嗰啲又得啦 ，Shelton Benjamin、Charlie Haas 嗰啲又係非常 OK 啦。但係如果你話真係要我揀，佢真係好深刻印象嘅，真係因為我會揀一個喜出望外嘅，我揀翻個 WWE 嘅 Rose Scholar。因為我係問題係佢兩個人，我係冇預期佢拍得咁好，不論形象，不論佢哋個出身，佢哋個打法，你開頭諗住喂 Cody Rhodes 一個純種 WWE 出品，一個係 Daniel Bryan 就係呢個 Indie 出品，你開頭我諗呢兩條拍埋一齊會唔會撞車啊？喂，出到嚟而家真係 OK 嘅喎，合拍，同埋你而家見到係。Daniel Bryan 係令到 Cody Rhodes 進步得好犀利，所以佢哋做出嚟嘅嘢令我覺得如果你話真係揀對 tag team，你又唔可以一場論嘅話，就梗係 Rose Scholar 噶啦。
又唔可以話係Damian Sandow 帶到Cody Rhodes 嘅，應該反翻轉頭係因為 Cody Rhodes 而令到Damian Sandow 呢個角色係比較上容易俾觀眾接受，因為你Cody Rhodes 個知名度即係喺 WWE 嘅 fans 嘅知名度，相對嚟講，佢嘅知名度係較大於Damian Sandow，所以反轉頭應該係佢帶住Damian Sandow 出嚟。咁如果你話 Tag Team of the Year，依個我俾 TNA，呢一個 Christopher Daniels 同埋Kazarian。嗱，因為點解咧？因為佢整體嘅無論打法、promo， 甚至乎佢哋兩個行出嚟，都有嗰種係合二為一嗰種咁樣嘅感覺。即係你 tag team 你最緊要嘅一樣嘢就係你兩個人行出嚟係有一個 similarity， 係行出嚟你覺得係佢哋係一體嘅。嗱，Team Hell No 佢哋今年做到好多好嘢出嚟，但係問題佢哋無論打法上同埋promo 佢哋 OK，promo 佢哋做得 OK， 但係無論打法上同埋行出嚟，佢哋都做唔到嗰種好統一嗰種感覺出嚟俾人哋睇。Rose Scholar OK， 但係某程度上佢哋個包裝都係仲係爭嗰少少。嗱 ，Impact Player 就比較近啲，但係你話如果佢哋真係好突出嘅，佢哋又未做到一啲好突出嘅嘢出嚟。嗱，如果佢哋今年較早嘅時候，如果佢哋深刻攞到條 Tag Team Title 嘅話咧，Tag Team of the Year 我分分鐘會俾 Impact Player， 但係今年冇辦法。我真係要俾Christopher Daniels 同埋 Kazarian， 咁呢一個係我嘅 Tag Team of the Year 嘅 pick。嗱 OK， 嗱呢一個 Co-Main Event， 即係我哋呢一個 Award Show 嘅 Co-Main Event 就係呢個 Match of the Year， 一個全年最佳比賽。嗱 OK， 咁呢個阿鬼，你有啲咩心水啊？而家呢個2揀1喎。2揀1喎，一場就係頭先 Final Battle 出現過嘅 American Rules 對呢個 Kyle O'Reilly 加 Bobby Fish， 另一場咧，竟然劈呢場，另一場咧就係呢個Davey Richards 對呢個 Michael Elgin， 兩場都好睇，但係如果你話過癮程度咧，場單打好睇啲，我揀場單打嘅。Davey Richards 對 Michael Elgin， 因為佢勝在嘅地方，雖然好老實講場雙打，我個人係 OK 嘅，我覺得好睇嘅，但係我會比較稱就係Michael Elgin 同埋 Davey Richards 係兩個類型有少少唔同嘅選手，佢哋 mix 出嚟打出嚟嘅嘢係流暢嘅。OK 嘅，係啊，佢嗰種化兩個擺埋一齊嗰種 chemical 嗰種化學作用好強啊，係咪？係啦，但係你調翻轉嗰場雙打，你4條友係基本上係同一種打法嚟嘅，你 mix 得埋係好另類嘅一回事，所以我揀單打。OK， 好，咁阿 Ben， 你揀邊場？嗱，如果講真嘅，分開講都唔得啊，即係單人又話單人，雙人話雙人，嗰啲 tag team 話 tag team 都唔得啊，得太多，因為有幾場好睇，實在冇嘢好講。因為你講真，如果你話人都話你講咗先咧，跟住最後你揀一場，你講咗一場單打，一場雙打，跟住最後揀一場。嗱，冇啊，嗱，今年我覺得冇辦法㗎啦，即係因為我暫時仲好喜愛 The Shield， 冇辦法啦。咁今年我覺得如果講真咁多人之中最好睇呢場。The Shield， 佢嗰場即係同 Team Hell 嗰場 TLC 啊，係啊，冇辦法，呢樣冇辦法，係啊，真係冇辦法啦！呢場真係比賽。OK。咁係啦，咁如果講真嘅，如果反而咧，我想剔翻佢即係嗰次最好睇，我反而想剔翻今年啊，都係睇 Wrestle Kingdom， 睇翻
緊以前 Wrestling Kingdom 嗰場比賽，咁就邊一場Wrestling Kingdom 啊嗰場叫做有咩比賽？我成日都冇記得個名啊！就頂你個肺！嗰場就係、我寫唔係好記得個名，但係我係咪咩 event 嚟先？係咩 event？哦，彭喬雲志對住江田和六。係啊。OK。呢場我如果係如果 single match 嚟講，我呢個唔係Wrestle Kingdom 呢個你係咪真係講 Wrestle Kingdom 先？係你搞清楚啊！哦，咁係一個彭喬雲志對住鈴木實。係啱冇錯。啱呢張我就係望咗張圖，我睇緊睇緊佢名，寫咗呢場就係呢場。因為始終佢兩個嘅 character， 佢因為我始終我睇過鈴木實比賽現場，佢嗰種點講啊？佢個雖然佢花名叫極惡之男啦，咁即係，但係佢即係話可以將佢搞笑嘅元素擺落喺佢個佢嗰個招數同埋真正個堅嘅打法係嘛？係啊，佢可以draw out哇嗰個感覺，即係你完全係將個目光係投向佢身上㗎。完全係你係將個感覺，然後你諗下佢對手彭喬雲志喎，你諗下佢兩個其實喺個摔角界嚟講份量都幾重下咧，佢兩個所以俾出嚟個感覺係哇！呢場比賽嗰時睇正啊，反正係我覺得今年如果係 single match 嚟講，我覺得如果你睇翻我一定要睇場。OK， 咁我自己咧就Match of the Year 咧，我有4大選擇。一場就係好多啲 WrestleMania， 寧願講多啲 WrestleMania Triple H 對住Undertaker 嗰場。另外一場咧就係之前嗰日就係頭先鬼講嗰場Michael Elgin 對住 David Richards， 跟住另外一場又係 Michael Elgin 對住 Kevin Steen。一個Glory by Honor 嘅main event， 跟住第4場就係一個彭喬雲志對住江田和六喺6月嗰場打嗰場比賽，即係而家喺日本佢哋攞咗全年最佳比賽嗰場。但係4場第一場我要 foul 嘅就一定係Triple H 對 Undertaker 嗰場。嗱，呢一場。佢哋賣弄嘅都係比較上dramatic 少少嘅嘢，但係如果你話係真係打嘅節奏同埋個 technical 程度咧，係完全欠奉嘅。因為佢哋即係你見到佢打啲嘢都唔係一啲好快啊，好多招式啊，好 technical 嘅嘢，所以即係我覺得個程度爭啲。係爭好遠，係唯獨是佢個 dramatic 同埋佢嗰個歷史意義重大，咁係勝在呢樣嘢啫。而如果你話總括流暢度，同埋招式嘅運用技巧，同埋個 exchange 嗰個細微程度咧，我會 buy 鬼嗰個。就係 Michael Elgin 對住 David Richards 嗰場一定係 Match of the Year， 同埋今年佢都攞咗一個 5-star Match Award， 咁冇啦10.9蚊即係我心目中係一定係呢一場。咁Michael Elgin 對住 David Richards， 咁如果你哋有啲 fans 冇睇過嘅，咁真係要睇呢一場，係一場非常之好睇嘅比賽。咁OK， 好咁最後一個啦，咁一個Wrestler of the Year， 咁呢一個阿 Ben 講先啦，呢個今年全年最佳選手呢個 MVP 啊，你會俾邊個？哇！簡直係呢個，簡直會考起晒佢全部人。因為點解咧？我點解我第一個咁講咧？其實今年你話冒起嘅新星啦即係唔係即係冒起嘅新星啦 MVP 嘅啫。即係冒起咧，唔係啊！即係意思即係話比較突出嘅人都其實你聽到我哋今日所講嘅人士啦，都不乏都有我哋講咗差唔多。有冇講好睇啊？都有成6-7個以上講緊嘅，好睇。係啊，講緊。其實今年反而我覺得係嗱，你唔好淨係講一個拳體一定係講
淨係每一個團體都好似有一我哋講兩個。晒啦，唔需要強調啊！我哋講晒好多團體噶啦。係啊，我哋講晒，直情將由日本、美國，爭就係啲墨西哥啊或者美國 indie 裏邊嗰啲未講嘅啫。其實今年其實反而我覺得今年出國嘅係。out 唔係即係係啊，對，即係其實好多都已經係，你會發覺今年係好多團體都好賣力啊，好盡力啊。其實日本又好，美國又好，或者係其他團體都好開始好賣力啊。其實今年都好多，你諗下，哇！我哋都講咗好多。咁其實嗱，今年都要講嘅，即係話嗱大團體啦嚇，即係如果講 WWE 啦。咁就啱啱帶咗 RH 啊啲 member 上嚟啦。咁其實我今年就想講佢今年因為佢都將新嘅元素俾咗 WWE，令到WWE 新嘅元素加入咗，令到個效果係即時見效嘅，叫做我覺得叫靈丹妙藥啦。雖然你唔好話佢唔可以拯救咗成個 WWE，咁但係WWE 我覺得將來今年依年啦。嚟緊13年啦，即係如果大家都唔死嘅話咧，咁就其實佢今年就會令到 WWE 好多新嘅景象會帶到俾大家睇，希望暫時係一個主流，令到成個 WWE 叫起色啊！希望唔好似以前咁樣，喂大佬冇嘢睇啊，或者係嚟嚟去遲到連窩都唔睇咧，咁啊真係 WWE 死㗎啦已經。你講邊個話？你講得咁長，唔知你講邊？Dean Ambrose，OK， 好。Dean Ambrose MVP of the year， 唔知阿鬼你話嗱，我調翻轉同阿 Ben， 我唔使點解，我一諗就諗到呢個 Kevin Steen， 一定係佢。呢個出奇喎，會揀 Kevin Steen，OK。嗱， OK，第一好，講揸住條 belt 啦，已經即係而家去 Final Battle 最後嘅仇口都差唔多搞掂埋啦，即係係啦，做到個景象係獨霸咗 Ring of Honor 啦，以劇情嚟講。第二，我好欣賞佢一樣嘢就係，可能我睇得 WWE 多嚇，我好憎啲 heel 咧，一轉咗做 top heel 就淆底，見到啲 top face 會走。我係喺 Ring of Honor 見到，哇！呢個 heel 佢對住 top face 照揼，話俾你聽，我唔係驚你個 face，我係照嚼你。佢做呢個 heel 嘅角色係做得好有霸氣，同埋佢技術上好全面。係，因為佢做到一樣嘢就係佢哋將佢個 heel 係要做到好強，咁樣先至可以令到對住佢嗰啲 face 先至好睇，係咪？係啦，所以你話 Kevin Steen， 我覺得毫無懸念一定係佢。嗱，即係我都覺得 Kevin Steen 係 make sense 嘅一個原因就係、嗱，今年 RH 即係如果你哋唔熟 RH 嘅人就係佢哋今年有好多嗰啲叫做streaming problem，因為佢哋個 pay-per-view 咧係 based on 係要上網睇，你上網買嚟，跟住你喺上網嗰度睇個 stream， 但係今年佢哋出咗好多問題就係、有好多人係買完之後咧，係睇唔到個 stream， 而因為呢啲咁嘅問題咧，而令到佢哋今年佢哋個fan base 啊，至到佢哋名譽所有嘢咧，係有一定程度嘅影響，而開始係亦都對呢間團體係開始係失去咗少少信心，而唯一一個係可以 keep 得住呢一集 fans， 即係咁多問題發生，而仲可以 keep 得住呢班 fans 嘅，就真係得一個原因，就係 Kevin Steen， 就係因為佢keep 住條 belt， 同埋佢嗰種無論打法又好，同埋佢嗰個角色個出位程度又好，係可以真係靠佢一個嚟 keep 住成班 fans 去一路睇住你呢一個團體，所以我覺得。阿鬼揀 Kevin Steen 做 MVP， 我覺得係 make sense 嘅。但係如果計 level 嚟講啦嚇，我唔會揀 Kevin Steen。我Kevin Steen 喺我心目中佢排第二，排第一嗰個就一定係冇得揀啊！呢一個要揀翻 WWE 嘅 CM Punk， 因為你 CM Punk 你亦都係即係你冇得講啦，你揸住條 belt 成390幾日啦已經，咁
由佢真係由年頭帶到落年尾，真係成個 WWE 個 crowd 係因為咗佢而去繼續追落去，因為你諗下你樓下你嘅故事線 ，OK， 你基本上你都冇乜邊一個係真係可以 draw 到人去睇嘅故事線出嚟，真係冇乜邊幾個。你 John Cena， 你今年你除咗你打The Rock 同埋 Brock Lesnar 之外，你都之後你都冇後半年都冇乜嘢突出，所以佢哋個 Slammy Award 佢哋走去比下 John Cena，唔知俾佢做乜？完全唔 make sense 啊！佢哋啱啱上個禮拜一嗰個所謂嘅 Slammy Award 咁啊，我 stick with 我自己個意見就係今年 MVP 全年 MVP CM Punk 冇得講。咁啊 OK， 咁我哋都總括講咗都好多，即係今年2012嘅即係比較上出色嘅 category。咁啊嚟緊睇下2013，睇下呢一班人有啲咩玩啊！我最希望睇到就係Michael Elgin 即係 most hope 我都想揀 Michael Elgin， 因為我想睇佢下年真係會完完全全正式去真係攞到條 ROH 嘅 World Heavyweight Title。OK， 咁啊，我哋就都講咗一段時間。OK， 休息一陣翻嚟，我哋就開始講嚟緊1月4號 Wrestle Kingdom 7嘅賽前預測。OK， 3分鐘之後我哋翻嚟。